喂，去咗邊啊，阿仔？今日我哋去睇七欖啊！係咯，我哋一出地鐵站咧，咪應該喺地鐵裏邊一出上嚟咧，已經發現咦，話地鐵好多人咯喎，一齊出呢個站喎，就係宋皇台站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哇，全部人都應該去睇七欖，幾好氣氛。呢個賽事氣氛已經開始啦，好興奮啊 ！Hello，我哋已經入咗閘啦，好快脆，冇乜人。其實唔係冇乜人，其實好多人，因為好多學生見面到啊，嗱，全部都係學生嚟㗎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去咗呢一個啟德體育園嘅主場館嘅外邊，準備入去啦。咁希望一陣間睇呢一個七欖賽事，又興奮又緊張又刺激啦！係啊！我哋咧而家就準備入南看台啦，呢個就係玩七欖呢一個活動咧，其中一個好傳統，所有人都要去嘅一個南看台嘅位置。咁裏邊咧啲人咧好開心喺度飲酒啊，諸如此類啦咁樣。平時人多，咁禮拜六日咧呢度應該排得好緊要，睇下幾多行。咁我哋今日星期五咧就唔使排啦，所以而家入去啦。你好，攞住兩杯咩啊你？啤酒嚟啊！喺南看台梗係飲啤酒啦，係咪啊？哇！我哋睇下先。哇！一出去就有得睇啦，好開心啊，好緊張啊！仲有埋爆谷添，影下先。哇！係咪到？睇唔到，睇到。阿谷，我哋而家去啦。